今日咧就同大家分享呢一款咧比較少見嘅品種，係一款沙爆魚肚嚟嘅。咁大家見到呢度咁多嚿啦，其實就重大概1兩左右。咁我哋製作嘅方法好簡單啦，準備一煲滾水啦，水滾嘅時候咧，慢慢將啲魚肚咧擺落去水裏邊。咁等佢一陣間咧，咁咧就 OK 嘅啦。咁留意嘅部分咧就係水咧都要有翻咁上下多喎。如果太少水嘅話咧，浸出嚟個效果相對咧會冇咁好，咁大家可以留意下啦。咁當然亦都唔使太多啦。咁你見到佢可以浸過到面啦，咁就 OK 嘅啦。咁我哋揾個叉啦，輕輕力咁樣吉啲魚肚啦，希望佢浸落去啦。咁所以都冇乜難度嘅，基本上唔識煮飯咧都可以輕鬆咁樣做得到。咁等一陣啦，我哋冚埋個蓋熄火，然之後等佢一個隔夜咧，第二朝咧你都可以見到佢個效果係點樣嘅啦。咁啦，等咗一陣間嗱，而家見到呢啲水凍晒啦，啲魚肚呢都發得幾靚啦，你見到。咁魚肚呢，佢呢腍晒啦，你呢就可以用嚟煮噶啦，基本上冇乜難度嘅。咁同花膠比呢，魚肚呢仲容易啲添。咁你可以愛嚟放湯啊，同其他蔬菜煮，咁呢個效果唔錯噶，同埋又健康又美味添。大家呢，如果鍾意我哋嘅片段呢，記住訂閱我哋嘅頻道，響埋個鐘仔啊！